但係譬如你頭先講嗰套2323，正經，我係查案，查案，我一定會賴到你㗎，你睇住嚟。喂，唔准有鄉你都音，有鄉音，你唔係就係純粹扁，唔准鄉音。係啊，我一定會拉到你。加拿波，歡迎收睇加辣 talk，好，大家好啊！我哋終於都4條友坐定定喺度傾下偈啊！係係啦，咁我哋傾咩咧？我唔知啊，今日我哋傾咩㗎？我哋傾一啲咩咧？就係傾大家一路以嚟留言想我哋講嘅嘢啊，就係我哋本行啊，講配音啊。係，咁但係配音有好多，即係個範圍好大㗎喎。啊，大家想傾啲乜嘢咧？其實同之前同阿班長嗰個訪問有啲關係嘅。即係佢都有提過一樣嘢，就係一個比較上爭議性少少嘅話題，就係原聲同配音嘅一個分別。咁不如我哋今日就講下呢一樣嘢啦。好啊，講爭議，係咯，講真，怕唔怕得罪人啊？都唔係爭議嘅。咁呢一樣嘢係你只要有任何嘅劇集、動畫出街，就一定會出現嘅。係無可避免。無論係我哋廣東話又好，其實你外國一樣㗎，只不過係嗰個情況唔一樣啫嘛。咁我哋可以講嘅就係我哋而家了解到嘅情況咯，即係我哋而家面對緊嘅問題咯。或者係以我哋嘅角度去出發一個從業員嘅身份嘅睇法。應該話其實冇一樣絕對好或者唔好嘅答案。我哋使唔使定義咗呢一樣嘢先啊？咩意思定義咗乜嘢所謂嘅原聲，乜嘢所謂嘅配音？唔係好易定義嘅啫咩？原聲就係唔係啊，我個人覺得唔係㗎。你講下你覺你講下得係咩？原聲係真人做嘅就叫原聲。其實我覺得動畫都係叫配音，只不過嗰個配音係佢第一個表達出嚟嘅人。咁但係而家大家嗰個定義嗰個原聲係聲優就係原聲啊嘛。應該話個作品第一個 version 係啦，係啦，會唔會係咁啊？ OK，係因為我覺得要定咗呢一樣嘢，我哋先至可以去傾到我哋之後嘅話。即係個作品最原本嗰個 version，我覺得就係原聲。 original 即係第一個版本， OK 第一個出街嘅版本。因為有啲劇集都係配㗎嘛，但係嗰個都叫原聲嗰個都係原係聲啦，唔一定係要。即係我哋第一身聽到嘅嗰個啦。嗯， OK，好，係嘛？咁會好啲。好啊，好。不過要使唔使戴定頭盔？就係呢啲係我哋嘅個人意見嚟嘅咁呢啫，啲只係我哋本人嘅立場，個人意見，係啊個人意見唔代表其他人嘅唔代表所有人係，係係啦，係純粹係理性討論。好多頭盔，越多喺個頭頂，搭晒喺度，係冇從來都係理錯，性討論嘅，係係。講清楚啲啫。同本台立場無關。咦，你件衫好靚喎！係你我都覺得好靚喎。件衫都好靚㗎。我特登着咗嚟㗎。係啊，唔止前面啊，後面都好靚。得我哋唔好離題，唔好離題。係，show off 啫，唔好意思。理性 show off 都係理性 show off。好咁，咁如果要講原聲同配音，其實我長久以嚟都係好多評論咧，會睇到有啲人係中意，即係表達話，我淨係中意聽原聲嘅啫。我就覺得配音有少少唔係佢心目中諗嘅嗰樣嘢，覺得唔係原本個作品表達嗰啲嘢。你哋認唔認同咧？但係喺呢一，因為我覺得有少少同我哋行業嘅關係，我會偏向一樣嘢係，如果我從來冇接觸過配音，我嘅諗法係可能會同嗰班人會相似，但係我忽略咗一點就係我細個係聽配音大嘅，但係我細個就以為嗰個係原聲啦，好明顯嘅呢一樣嘢，因為你唔會而家科技發達，而家大家要睇一條片好簡單，好容易可以睇到好多渠道，以前你係冇呢啲機會嘅，咁所以對我嚟講乜嘢係原聲？電視播嘅就係原聲。
係。咁我咪就係會中意聽原聲咯。到我大咗嘅時候，我開始聽我第一個版本就係聽日文啦。咁我咪會覺得，我中意聽原聲。咁但係當我入咗行之後，我發現乜嘢係原聲咧？就係我頭先我問嘅嗰一樣嘢啦。個定義啦。係啦，咁所以就係話我係咪一個中意聽原聲嘅？我最初以為我係，但係原來我唔係。咁你中意咩咧？而家係咯，我你有係啲複雜。我係會有一個諗法係喺我對於呢一樣嘢嗰個認知。而家係可能你睇一啲嘢嘅一套劇嘅時候咧，你有個幻想，我係有呢一樣嘢嘅。我係會幻想到呢個人講出嚟嗰個聲係點，即係一個對我嚟講幾深刻嘅例子就係排球少年。排球少年。排球少年我哋係有配噶嘛？係啊係啊。因為我哋有配過嗰個版本之後咧，咁就出事啦。我而家每一次，因為後期嘅電影版、劇場版有做噶嘛，但係我哋冇份配噶嘛。咁我有睇啊嘛。我睇嘅時候，咁佢係日文嚟噶嘛，我聽到嘅全部都係我哋啲聲。你明唔明？我自己會，即係你有幻聽喎。係啦，我係有少少嗰種。腦補。係腦補。我無論佢哋點講都好，我會聽到係我哋嘅即係我會第一時間喺個腦浮現嘅係嗰一樣嘢咯。係啊，其實都會嘅，我覺得。唔知點解？你呢個體驗係先入為主嘅體驗。冇錯，係我都覺得係嘅，係啦。即係原聲可能某程度上係一種先入為主嘅觀念。同埋另一樣嘢就係我會覺得點解我會有呢個代入感係，我覺得大家係做得似嘅，做得似原聲。咁所以我就冇咗嗰一種佢係日文喎，但係唔係我聽嘅上就好似佢哋講廣東話咁。即係我會覺得當時大家做嘅時候係幾貼近佢原本嗰個聲音，所以我有呢個感覺。我又想問似啦，似係要喺聲線上似啊，定係語氣上似？我會覺得兩樣嘢都要有嘅。語氣上係要似嘅，但係你話聲線上係咪真係要完全一致？我又覺得未必可以啊嘛。好難做。我覺得未必係想要呢一樣嘢。咪就算你想，都唔一定可以做得到咯。我覺得佢最緊要嘅就係個節奏似啊！你個節奏一似咧，咁你就好似佢親身講出嚟咁。即係語氣嘅演繹，可以咁講。即係你捉到單單係聲線，捉到角色講嘢嘅節奏。係啊。我會覺得係咁。係啊，所以其實係我係有少少離開個題目㗎。我覺得我嗰件事，即係唔係完全，我係踩咗喺中間。咁但係你話我有一啲係咪我都係聽開日文嘅？咁我咪就係嗰啲，我咪真係要完完全全去覺得原聲好啲咧？因為我會有一個幻想㗎嘛。如果我哋配會係點咧？即係我會有另一樣嘢嘅。其實有一樣嘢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我兩樣嘢都中意嘅其實。即係當然我哋而家配嘅作品可能係未必真係好 on time，人哋而家日本一出新番，我哋未必追得到㗎嘛。咁我睇咗日文原聲先，咁但係隔咗一段時間，可能我哋自己配埋啦，嗰個 version 出咗嚟，我會覺得兩樣嘢都好吸引，而且係會有一種係你睇返配音，咦？同你當初想像嗰個成個 casting 啊，或者佢哋嘅演繹方式係咪真係好類似咧？我覺得呢樣嘢係關我哋嘅職業事嘅，我哋先會有呢一樣嘅比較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咁所以我覺得兩樣嘢我都中意，但係呢樣嘢我覺得有偏頗嘅，因為我自己係一個配音員。但係我唔知道，如果我跳開呢個身份，我會點樣諗？呢樣我唔敢講。我可能都係嗰啲我追原聲，唔係嘅，你跳唔開嘅。唔係啊，即係而家但係你諗要下，如果當日你未做呢一行之前，咁你已經接觸好多㗎嘛。係咯。未做呢一行之前，我覺得好似頭先凌希講咁樣嘢，就係我哋電視播乜嘢，我哋就睇乜嘢，冇得俾我自己揀啊！我細個嗰陣時必須上網自己揾啲動畫嚟睇啫。係都係電視播乜我就睇乜㗎啦。佢俾乜嘢我哋就接收啲乜。係啊，即係其實細個你睇《美少女戰士》咁樣，佢係咪你心目中想睇嘅動畫種類啊？唔係。係咯，但係你有會睇㗎嘛？睇啊嘛。係。
就係因為電視播俾你睇嘛。因為當時嘅娛樂其實係好有限，冇而家咁係又可以上網，又可以打機，可以自己揾片睇，冇係咁多嘢㗎。係啊，即係我細嗰陣時嘅娛樂個，基本上都係係啦，即係睇電視我明呢一樣嘢係好，即係如果而家你俾咗我即係細個嘅時候，我點可能會特登去揾一套《飛天少女朱士丁》嚟睇咧？你根本諗都想像唔到自己會揾一套咁嘅嘢嚟睇㗎嘛。係但係因為電視俾咩你就吸收。但係另一樣嘢就係、亦都多得佢哋有做呢一樣嘢，我先睇，誒原來幾好睇嘅喎。原來你係中意睇少女，係中意睇少女動畫。你唔知㗎嘛？美少女戰士，係啊，飛天少女朱士丁，婚紗小天使。哎呀，哎呀，全部都係呢唱 K 小魚仙，哎係我中意睇。原來你長係期咁嘅人。長期小魚仙，佢入咗行啦，我未未啊？啊，sorry，但先長期小魚仙係佢入咗你入咗唔係，我係掹車邊入到行買咩車邊？咩你同佢你就唔係同學係主主角嚟角嚟我同學啫嘛，呢個幾我啫喎，你咪入咗。玩嘢啊！我扮嘢啊睇我睇佢大嘅，你睇住個主角大啊！係啊，我睇我同學由細睇到你大嘅，啊！真乜係。料？咁係嘅，而家嘅分別同以前嘅分別真係有講廢話，有好大分別咯，就係而家太多途徑啦，我覺得。咁就係譬如你頭先講美少女戰士咁，係我都只會諗起廣東話嗰個聲。啊，我都係啊。你唔會啊，即係你嗰陣時都冇接觸過喎，其實。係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如果我明而家原聲嘅，即係大家點解想聽原聲，就係覺得誒貼近翻。咁但係一樣你要睇字幕，嗯。哦，即係你唔係真係，因為我哋唔我個人係好識日文。係啦，嗯我唔睇字幕嘅話，我係睇唔明佢講乜。就算睇咗字幕，都未必即刻可以睇得明，因為一句嘢佢可能有一啲好深層嘅意義，佢想表達。日文你睇落去係有少少棘嘅，我始終都係覺得，即係你始終你要去拆解佢當呢個係中想表達嘅嘢。文化上嘅問題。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廣東話係，你會容易啲去吸收咯。嗯。係我自己會有咁嘅感覺，即係如果你諗下一套嘢冇咗字幕，你唔知自己睇緊乜嘢。但係如果你係廣東話嘅話，你起碼一樣嘢，你知道佢做緊乜嘢。嗯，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分別。同埋我想講當時咧，我諗我細個嘅時候，我好多即係學習講嘢嘅嗰個即係睇呢個動畫都係嗰樣學習講嘢點樣講，即係點樣表達，即係呢一件事啊，可以係點樣形容嘅？呢個都係一個我其中一個途徑方法，一個途徑咯，一係因為個學口咁。學舌嘅機會。冇錯，特別係睇小丸子，嗯，學識咗唔少博取博士嘅説話。就小丸子。你都係小喎。哇！我睇小丸子大㗎嘛。譬如有一句咧，我而家都仲好記得，因為嗰陣時我好中意睇小丸子，所以有幾集咧，我阿媽係錄低咗俾我，嗯咁就係係即係啊得閒就播俾我睇下咁樣。係。跟住有一句係有風使盡嚟，哦。呢句説話係我喺小丸子入面學識嘅，係即係普通生活其實你好難有陣時會接觸到呢啲咁樣嘅對話嘅，但係一睇咗動畫之後咧，就發覺啊原來我慢慢先發覺原來我識咁多嘢，或者識咁多奇怪嘢，其實都係嚟自睇電視，係啊係有教育意義嘅。係某程度上有少少嘅，小朋友學嘢嘅方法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得嗰啲即嘅啫。係吸收咯，就係其中一個吸收尤其我哋嘅途徑細個嗰陣，又要強調翻，而家就多咗好多方法啦。係，譬如你講呢啲例子咧，都其實除咗配音之外，你牽涉到寫稿都要個理解㗎嘛，係啦。你話我就咁將個日文嘅嗰個字譯咗出嚟擺喺度，你未必學到有風使盡。係啊係係啊係經過一個消化過程消化，係啊然後再得出嚟嘅結果係啊係啊，再話俾觀眾聽。係啦，係所以其實真係有啲人話配音喎，你廣東話就咁埋去噏咗嗰個翻譯出嚟得啦，咁其實爭好遠。其實唔係㗎，係係你係重新將原本日本嗰個演繹，係譬如日本啦，吞咗落去消化，再化翻做本地嘅一啲生活化嘅對白，你先可以做到出嚟。要哇！呢個範疇就令有少少去之後再講，因為唔係個個都係撰稿員嚟㗎嘛。係即係有少少變咗唔係係，真係彈稿員啊！因為已經係即係已經係去咗係一個重組句子嘅另一個問題，即係咯。
即係配音係真係你頭先講嘅咁咯，唔係你話坐埋去我就咁講咗就係，你係要去分析究竟你個角色係做緊乜嘢，你有好多嘢你要去處理，你先至可以得出而家你哋喺電視睇到嘅內容。係啊，咁但係你話原聲嗰一樣嘢係我點解會覺得到而家都好似都會覺得佢哋做得好好，係因為我覺得日文係有一個自己嘅通嘅，嗰個通咧係佢哋就算平時講嘢，佢哋都唔會用。你聽上嚟係比較上係誇張少少，但係若果我哋去做嘅話，我哋會做出嚟會好奇怪。我覺得唔可以話點講咧，誇張係需要嘅。首先第一樣嘢，我覺得動畫嚟講，因為佢比較脫離現實啊嘛，嗰啲畫風又好，或者佢哋講對白嗰啲口擘得大啊，表情又要誇張啊，因為佢哋一個平面啦，我會形容係即係唔係人 3D， 你同我面對面咁樣又畫出嚟嘅，就算而家畫得好精美都好，佢始終都係畫出嚟噶嘛。咁所以嗰樣嘢我哋就算我哋要用廣東話去演繹，都係要比平時誇張嘅。你自己都應該 feel 到啦。因為你配人戲同配卡通動畫都係有好大分別嘅，係咪先？咁但係你又講得好啱嘅一樣嘢，就係日本原聲，因為我覺得日文咧同廣東話咧嗰個聲調啊，嗰啲音嘅嗰個 flow 係唔同嘅。你唔覺得廣東話好難做到好抑揚頓挫？會變咗朗誦咯。因為如果我講太即點講咧，如果我講一句嘢係好抑揚頓挫嘅話，會好浮誇，你會覺得呢個人做咩咁樣講嘢？朗誦係朗誦通，係即就會係大家覺得嘅唔自然咯。咁但係你如果要喺一個誇張啲嘅演繹同好日常嘅自然中間攞個平衡，咁呢個就係你嘅功力咯，我覺得。即係點能夠貼近日本嗰個原聲誇張少少嘅演繹，但係又唔好太浮誇，搞到你好似唔知喺度做緊啲乜嘢，搞到好似唔認真咁。即係會唔認真？你覺得？會啊！即係如果你真係你玩得太誇張嘅話，你會咪就係好似你做出嚟係你唔係做緊嗰件事，脫離嗰個玩。係似得個玩字咁樣。即係我咪就係嗰陣時咪話去東京咧，去睇嗰個去玩嗰間唔知叫乜嘢咧。咁有個巨人嘅嗰個室內台場嗰邊，台場嗰度嗰個嘢，咁你排隊入到去咧，門口嗰個人咧依然係正常講嘢噶嘛，你哋入去啦咁樣，跟住之後你一入到去咧，你有冇玩過？你有冇玩過？你知唔知？我記得你好似有睇。一入到去，跟住之後咧，我哋喺度成班喺度傾緊偈，好開心咁樣啦。跟住佢無端端，我哋點解俾佢嚇窒咗？咁但係如果我用呢一個通即係廣東話去講嘅話咧，你係會覺得好搞笑。哇！你話，其實我哋係咯，我哋係，你就會變咗好似即係你嗰件事突然間上身咯，上身唔係問題，但係如果我用廣東話去講嘅話，你唔會覺得我係認真，你會覺得我喺度搞笑。但係當時咪就係過咗咯。係啦，但係人哋係因為日文嘅關係，你聽起上嚟人哋係嚴肅。我覺得係語言上嘅衝突。嗰個語言本身嗰個彈彈跳跳。因為廣東話可能我哋講嗰種認真就係你即係放聲少少，跟住壓沉少少就，我哋今日已經係算係 OK 啦，而唔係佢頭先講咗。我哋今日，你有嗰個，你有嗰個扮日本人，我哋今日講。有啲似嗰啲係有嗰啲扮日本人嘅 feel。原來我哋個唔自然係嚟自呢度，就會覺得你喺度玩嘢。你越係扮你就越唔似咯。係啊，唔係會覺得你喺度搞笑咯。專心。即係如果你話我哋真係要咁做，我哋唔得咩？我哋絕對可以㗎。會好奇怪。係啦，咁但係當我哋要貼近翻自然。你哋聽起上嚟係舒服嘅話，就會變咗好似
冇人哋嗰個咁戲劇化。係啦，我覺得係個分別喺呢度。又係翻返嗰個問題就係個平衡咯。係啊，你點樣掌握咧？都係唔同語言嘅嘛。都係另一個 point 嘅就係，又係頭先我講先入為主呢樣嘢。係如果你本身冇聽過我哋話嘅話，但係你平時睇動畫都係我哋係，咁你就覺得冇問題。係啦，因為你聽開廣東話你就唔會覺得咪廣東話冇咗嗰種哇咁好勁啊感覺係啊係啦，係係啦。係其實先入為主係好緊要啊！咁係咪即係而家大家唔好再上網睇，淨係睇電視？但係唔係喎，嗱你諗下，其實所有人都係㗎，不論而家嘅人又好，我哋以前都好，我哋以前聽廣東話，到而家我哋聽日文，我哋唔會接受唔到㗎。即係其實我哋一路都係，其實個演化係一樣。唔係，其實在於我哋呢個位置咧，做嘅嘢係一樣嘅，因為當年我哋前輩都係聽住日文，然後去講廣東話，以前配嗰個廣東話同埋以前嗰個 cast 更加係唔一樣啦。點樣為之唔一樣？你諗下以前哆啦 A 夢一樣啫嘛，原聲。同原聲係係啊個你講聲線係會揀人方面係啊，直情連其實係嘅。係咯，咪即係嗰個又係另一樣嘢，呢個就係另一個層面嘅問題。咁又係咯，所以講下呢個層面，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大家唔係太清楚，其實揀人係用咩準則嘅咧？講真，你哋覺得？即係當然唔係我哋自己揀啦，但係我相信其實當佢哋揀人嘅時候，如果我哋攞日本嗰邊嚟講，佢哋要製作一套動畫，譬如將個漫畫動畫化啦，咁佢哋由一開始揀一啲角色嘅聲優，佢哋係即係成個市場入邊所有聲優佢哋自己揀噶嘛，或者佢哋邀請某啲人去做試聲，咁佢試完之後就覺得呢幾個好，我就揀。咁但係問題係佢哋嗰個成個 market 係所有人俾佢哋揀，然後我哋可能嚟到香港，因為賣咗俾唔同嘅公司、唔同嘅製作方咁樣，咁佢哋嗰個 pool 又冇人哋日本嗰邊咁大喎，可能。咁所以喺一個有限制人數上，然後我再喺呢一堆細啲嘅 pool 入邊，再揀啲好貼近翻嗰個角色，係咪又會難度再高啲咧？比起日本嗰邊選擇少咗。係咯，我意思就係呢樣係我哋嘅限制咯，我覺得係。但係你咁講完之後，我忽然間覺得點咧？咁其實我哋啲前輩都幾勁。直情唔係，即係你諗下，就係講緊嗰有喺呢個咁限制之下，佢可以做到一啲經典，大家會睇完之後覺得哇，佢哋做得好好睇喎，好經典喎。係啊係。其實係好難㗎喎，係咪先？係。所以真係即係唔係大家講嘢，淨係聽原聲啊！即係另一樣嘢，我就覺得有一套嘅經典就係譬如鋼鍊咁樣啦。即係我唔會係我心聽到嘅聲唔會係日文咁樣，我會係廣東話。我都係。咁咪就係呢一個咁，但係譬如呢一套對我嚟講，我都已經係大咗㗎啦嘛，即係我已經係可以接觸到日文嗰個版本。但係對我嚟講，嗰個經典係廣東話版。咁我哋頭先講咗好多關於動畫啦，咁但係我哋嘅工作唔係淨係配動畫㗎嘛。咁如果針對一啲人氣，譬如劇集啊、電影啊咁樣，譬如話攞一樣嘢嚟講啦，大陸劇咁樣，其實大家應該知道好多年前嘅大陸劇係全配音㗎嘛，就算係國語原聲。咁嗰陣時啲觀眾又唔會覺得即係內地觀眾會唔會都覺得？點解唔係演員自己本身啲聲而係配音嘅咧？咁樣你哋覺得咧？因為我知道有一樣嘢就係以前嘅現場收音冇而家嗰啲質素咁好，咁可能會收到好多雜音，咁所以咧我哋最後期製作為咗方便，我哋成套劇都配啦咁樣。咁呢個係內地嘅做法啦。咁但係廣東話嘅劇嗰陣時又唔係咁嘅喎，就算係好多年前都好，都係現場收音嘅喎。都唔係啊！如果你講緊啲好舊嗰啲電影，其實都唔係，都冇。你講香港啲電影係係啊，港產片都係全配㗎嘛，我都記得係。係我哋有好多前輩係配嘅，好經典。喺外面撳 lift 係佢，打開 lift 門都係佢。好經典，好好睇啊！嗰啲港產片，揸船嗰啲前輩。唔係，我覺得咁樣咯，即係
唔係演員自己本身呢一樣嘢，會唔會構成你唔中意睇嘅一啲原因咧 fans 會，對我嚟講唔會。我覺得 fans 會。 fans，但係其實如果我唔話俾你聽佢唔係原聲嘅話，你未必知道嗰個明星嗰個演員本身把聲原來唔係咁㗎。其實好耐以前都係咁，即係我明白，我明白你哋講嘅嗰樣嘢，但係因為如果你而家嗰個世代，即係我以前係你唔知嘅，哦係係咁但係因為以前明星係神秘㗎嘛，係啊係啊係。咁但係而家嘅話，你已經一定會知道你偶像係把聲係點，係係，所以我覺得如果擺喺而家嘅話，fans 係會唔中意，我覺得。但係其實佢哋都有好多限制嘅喎。因為譬如好似你頭先講大陸劇嗰啲，佢哋可能嗰啲演員係嚟自五湖四海，佢哋有啲佢哋口音有唔同嘅口音，係啦。如果我要係好標準嘅普通話，未必個個做得到呢樣嘢。係啦。咁於是佢哋就要揾一班真係經過認證咗啦，國家認證咗佢哋係好標準嘅標準係真㗎真㗎，係啊。但係有大陸嗰啲配音員有佢唔係有牌照嘅，但係佢哋係國家認證配音員，即係字正腔圓。員，我都想要呢個牌喎。你去考啊！係咪有個徽章喺度？但係要講普通話喎。唔係，所以講翻可唔可以純正？做一個寫個粵字嘅徽章俾你。邊個月？我頒俾你，我頒俾你，我頒俾你，我認證你。我幫你。你可以雕翻一個。可以將油雕。又出多。你買件 T，我幫你印上去。係，你繼續講翻，sorry。我講緊咩㗎？係認證㗎嘛。係，即係佢哋係需要有一個。我冇離題㗎。啱。俾翻你。嚴重離題嗰邊，我哋斬開一半。冇啦，做咩啫？咁快分裂㗎？冇啊！我哋要呢邊啲畫面。係。邊個離題啊？冇啊！係啊，你冇，你哋都冇。OK。係誒。佢唔記得咗。我又翻返去個 point。係認證啊嘛。演員嚟自五湖四海。係好呢個 point 呢個好。五湖四海嘅演員，總之就係佢哋要統一口音，統一係一個大家唔會係嚟自唔同地方啫。可能你四川有四川嘅口音，你無啦啦有上海話，係啦，除非劇情需要。係。之前都有啲劇集係咁樣。都係。係咁，同埋據我所知啦，即係譬如如果而家咁樣，佢哋啲演員可以做到現場收音，用翻佢真人把聲，又或者之後配音，佢自己配翻自己，其實係咁咪滿足 fans 咯，可以。係，其實呢個係對佢哋嚟講係一個肯定嚟嘅。即係當然亦都包括演技上嘅肯定，即係聲音嘅演技嘅演繹，都係啊，即係好緊要嘅對佢哋嚟。其實配翻自己都唔容易嘅，話俾你聽。好難。係。真㗎。我未試過配。唔係我冇呢個感受。唔係我意思，即係你就算唔好講話你嘅演技情緒能唔能夠配合翻你當時咁樣啦，你淨係要捉翻你自己個口型一模一樣啊，都好難嘅。話俾你聽，真㗎。好啦。你好似有經歷。係咯。唔係我哋自己玩嗰啲片，係會做下呢啲無謂嘢㗎嘛。同埋我哋有陣時配，就算自己公司啲劇集都好啦，你有時都會遇到一啲係補聲香港演員，然後佢去到內地拍劇，咁但係佢嘅口係講緊廣東話。之前我哋見過有啲前輩配嘅都係咁㗎嘛。咁你如果而家我哋要將呢套國語劇變廣東話，你就要跟翻佢個口型去捉翻佢講啲乜嘢。後宮有你。係啦，咁有啲演員你係真係可以，即係睇口型係估到佢大概講咗啲乜嘢。咁你要食翻佢個口，食翻個廣東話口就係好難咯。個要求更高添。冇錯，真係超難。咁講完大陸劇，可以講下偏門少少嘅劇嘅。就係泰劇，你最愛？唔係，即係你中意睇泰劇？唔係我屈佢嘅。唔係，因為我喺我自己嘅感覺係泰劇，即係經驗上都唔算少。
即係你都配過好多，你意思係？算係，其實我哋唔係配好多，但係即係有嘅都可能會有份。咁但係我覺得23係咯，我記得。即係你配因為其實泰劇，如果我真係跟原聲做嘅話，會好好笑，好睇。我對語調會比較以廣東話嚟講譬如頭先比較偏好笑你另外一套咧就係講天生一對嗰套啦。天生對 BL 劇係啦，BL 劇嘅話咧，我覺得某程度上咧都仲可以接受嘅。真係咩？某程度上，可唔可以示範下？唔係即係嗱，你譬如你去到唔談情，正常傾偈，你都仲可以接受嘅。我覺得嗰啲，但係你講學泰文原聲嗰個語氣喎，即係人哋係薩瓦迪卡，咁你同人打招呼就係 Hello 你好啊咁樣噶咯喎。如果你要跟原聲，你意思係咪咁先？係佢係正常傾偈咋，我冇同你談情啊。唔係因為唔係全部人都係咁㗎。我聽到嘅，但係佢哋個語言係真係偏扁㗎，係偏扁嘅。但即係我覺得當然去到談情嗰啲係唔得啦。但係日常咁扁都好似有啲幽默。好似唔係題外話，其實如果有人願意用呢個通去配，應該幾好睇嘅。我覺得幾好笑。幾好睇，但係有冇人但係睇先？會變咗全部都係好唔笑，係就會係我哋頭先講嗰樣嘢係刻意搞笑咯。同埋我會覺得會變咗可以一個人做晒所有嘢。真係？你係咪考即係唔係啊？即係嗰一種感覺啊！如果我變咗已經係有種唔遲啲揾一段唔認真嘅感覺。我揾一段片即係你一個人配晒所有泰國人，但係用佢哋嗰個通得唔得？有咩可以試下？好，我想睇。但嗱，我點解會咁講咧？就係因為係你某程度上你會覺得佢搞笑，嗯咁但係佢都係某程度佢都係算半喜劇啦，即係個 BL 之餘佢又有輕鬆啲啊嘛。但係譬如你頭先講嗰套2323，正經，我係查案，查案，我一定會賴到你㗎，你睇住嚟。喂，唔準有鄉你都音。有鄉音，你唔係淨係純粹扁，唔準鄉音。係啊我一定會拉到你。我一定會拉到你㗎，你睇住嚟。喂，有鄉音，係咯。喂，你變俾我睇，你變一次。我一定會拉到你㗎，你睇住嚟。邊處鄉下？有咩拖到咁慢？西貢個節奏唔係我幫講。你試下。好。我要話俾你其實我試一次，我唔理你。唔係啊，我想話俾你聽，泰文真係可以好拖㗎，佢哋嗰啲對白。唔係即係每啊，一句字咁但係如果我音以頭先嗰個節奏咧，唔得喎，我一定會拉到奇怪咯你。你同我睇住嚟，3、2，咩事？我都要做。要啊！點解啊？佢做咗啦，我做咗咁跟住到啦。你啦。 3、唔係，我信你，做，你冇鄉音㗎，我買你贏啊！ 3、係啊， 2、1。我一定會拉到你。喂，唔得喎，點解一扮泰國人就會有鄉音嘅？ 3、2。我一定會拉到你㗎，你同我睇住嚟。冇鄉音，但係冇咗語調啦。 monotone。因為你要扁啊嘛，扁就係咁樣。但係人哋有語調㗎嘛。你試下加入一啲正氣嘅情緒，你試下加啲鄉音落去。冇啲點解？正義嘅導演正義嘅鄉音。導演，你嘅要求太高係喺呢度加少少好正氣難啊，OK。加少少正氣。即係如果做即係你扁得嚟要正氣，我一定會。好正氣喎你咩事啊？嗰個係嗰啲少哆啦 A 夢嘅歌，我一定會拉到你。加。點解你而家做起上嚟咁似我做忍者亂大郎嗰個人嘅？邊個？七重小兵團。贏咗新八嗰贏咗個啊！新八嗰個人。好熱啊！我都好熱，我笑到黐咗線啊！好熱啊！所以泰文係唔可以，你一定係要係咯。咁你如果你所以點解以前尤其是再早期啲咧，以前接觸泰唔係劇啦，電影都比較少嘅時候咧，泰國好多鬼片噶嘛。去戲院睇咧，如果你最初你好少接觸泰文嘅話咧，你入到去係你基本上驚唔到㗎。因為太想笑，好笑。佢一講嘢你就想笑。咁但係如果你譬如而家你配咗嘅，咁你咪會變咗你嗰個
投入度會大好多。其實我真你心覺得，可能我唔了解泰文呢個語言體系啦。我覺得配咗嘅泰劇真係好睇好多。啊，係咯係咯係咯真係係咯係咯，你會易接受佢嘅對白。因為佢好多發音咧同，埋我咁樣講會唔會歧視人哋咧？就我覺得而家啲泰劇明明個個都靚仔靚女，跟住配落嗰個好扁嘅聲，好似好奇怪。你係會聽慣咗唔扁嘅聲，係咁樣講應該咁講，唔係歧視唔係因為嘅，係係習慣因為嘅。扁嘅發音喺廣東話嚟講係帶有比較偏搞笑幽默嘅成分，係係咁變咗你咁樣聽，同埋啲發音都係啦，有陣時會有啲類似粗口嘅發音，係係係。哦，再加埋嗰個扁嘅聲，就好好就笑。會好好笑。我記得有一次有一套泰劇有一幕咧，真係成句都係粗口嚟，我係笑到配唔到，我係要熄咗個聲我先至配。係啊係啊係，經常性係。泰文係一個好咁特別嘅泰文係體系咁啦，咁韓文咧？韓文啊，其實韓文咧，我覺得係因為我哋聽慣咗啦。嗯，初都唔慣。初其實都唔慣，尤其古裝嘅韓文啊，係咪？係啊係啊，我覺得係即係嗰個語言嗰個文化構造上有啲嗯，同廣東話有出入，令到佢哋啲對白好似即係另一個體系咁咯，好似廣東話唔係咁樣講嘢。咁但係如果將佢變晒廣東話嘅用法，你又可能未必表達到佢嗰個好怪，好怪。你是指語調？好怪，唔係我忽然間諗起韓文咧，即係人哋會忽然間會發一啲唉咁樣噶嘛。係。咁但係呢啲好難。咁但係當我哋變咗廣東話對白嘅時候咧，係。佢會變咗激氣咯，即係通常一個係係第一個反應。擺稿落去會擺激氣啊係啦，或者係搞因為佢係有錯啊嗰口啲。噶嘛。係啊係啊。但係你又唔可以，咁你會點去演繹咧你廣東話冇呢啲咁嘅反應聲噶嘛。我係聽 ice 嗰啲都唔算最難，最難係無啦啦擺咩字落去啊？講個嘢無啦啦，清淡啊！但係呢一個係我暫時我冇遇過呢一種啊。其實好老實講，我覺得慘嘅係前輩多啲。啲有翻啲年紀，係啦通常會咁樣，係即係啲長輩會。唔係，但係後生仔都會講 ice 咁啊。但係但係佢會會嗰個清談咯，嗰隻係真冇啊，係真係跟稿嘅啫喎，講激氣啊，好難擺嘅或者係激死啊，你會點搞錯啊，講？你會點去處理？理咧？係我會咁咯，係啦，我會將佢變咗做一個語氣反應語氣嘅反應。唉我都會。其實係又或者睇佢個口有幾係啦大。咁樣咯，係但係因為佢其實唔係好大嘅啫。但我自己覺得，如果你變激氣咧，就會好特登怪啦。賦予咗一個字係咪俾佢。係啦係啦係啦，係因為你你如果你真係覺得你覺得好激氣，你唔好講激氣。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呢個時候應該要爆粗，其實語言嘅問題咯。我覺得係有好多人哋會講嘅語言喺廣東話嚟講係唔會用字去表達噶嘛。可惡，我點會講可惡啫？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嬲喎，我而家嬲喎，可惡！嬲唔到，你你唔好嬲啫咁大樣。國啊！你俾唔到，你俾唔到嗰個力啊！我覺得。但即係，但係係你譬如你睇我哋香港嘅劇都好，佢唔會可惡，唔會激氣咁，係冇呢樣嘢。但係你變咗喺其他嘅國度嘅語言就會有。但係日文都好多㗎。咁我哋嘅做法係咩？我哋需要去令到佢表達到嗰個意思，但係又唔可以令到人哋聽起上嚟咁奇怪。咁所以咪就係好似佢頭先講嘅咁，唉，我都係會選擇一個方法，就係用嗰個氣聲去表達佢嘅不滿，而唔會去講嗰個激死激係。氣。但係我係有問過識韓文嘅朋友，佢係話嗰個真係代表粗口咯，係啊係係啊啊，因為佢發到一個音，佢就係粗口啦。係咯，即係咁樣咯。咁但係就係佢，咁但係你你話唔可以翻譯係冇錯嘅，但係我哋如果真係跟咁樣就唔好睇咯。我自己嘅感覺係，所以我覺得韓文都係偏向係難，去令到嗰嚿嘢好似，即係睇落自然。係即係唔係應該咁講？你哋喺電視睇到嘅內容，係我哋做咗好多嘅功夫，令到佢你睇起上嚟舒服。係係啊，其實又係好多嗰樣人配合，你唔係話有份稿行埋去就得，係係啊。係。
你都要化咗，都要我哋自己判斷。其實唔係應該咁講，喺前期我哋坐落去之前，嗰份稿應該已經經過咗好多重嘅處理，先至去到我哋面前。但係去到我哋面前，其實我哋自己都仲要再處理，再自己令到即係令到嗰件事可以再自然啲，貼近翻啲廣東話。甚至係我哋坐落去之前，都已經要開始 prepare 呢啲嘢。係，其實真係好唔係咁容易嘅。你諗下，我哋配一套嘢，無論係動畫啦、劇集啦，我哋嘅一剔幾耐時間啊？一剔係咩？因為如果咁樣講，人哋未必明。係一集一剔係個時長半個鐘頭嘅出街時間啦，當係嘛？半個鐘頭落。所以或者簡單啲一集動畫咯。一集動畫嘅係啦，一集動畫嘅時間。即係或者一個劇集嘅一半。係大部分應該咁樣計。應該係咁，即係如果劇集咧就係一半，動畫就係一集。係，即係一集動畫或者半集劇。啱，聰明啊！多謝。係啦，我哋做咁樣嘅時長嘅嘢，我哋有幾耐時間啊？得個半鐘。你想叫我？擰住面啊！我已經係要幾耐時間？幾耐時間咧？你都唔答我，就係得個半鐘。你係自問自答嘅表姐？係設問啊，係設問句。咁佢唔答我，唯有自己答啦，係咪？佢係嚟唔切問，你唔答，嚟唔切答。你唔切答。唔係，我真心想講嘅啫一樣嘢，就係我哋嘅時間可以做嘢嘅時間，唔係大家諗得咁充裕。係啊，因為我哋要兼顧好多嘢，但係我哋嘅時間得咁多，仲要係呢個半鐘係全廠人一齊 share 個時間，你唔係單收喎，即係唔係得你自己一個人去做呢一集。仲要你而家講緊呢個情況係你冇撞廠嘅情況之下。好多術語嘅，大家明唔明？撞應該廠嘅意思即係撞廠應該唔明。撞廠唔明？撞廠嘅意思即係同一個時段隔離廠，我哋都有份。咁我哋就同一個時間要兼顧兩邊嘅廠嘅工作。係啦，大家係同時進行緊嘅。係。咁所以其實時間真係唔係好夠嘅。其實如果真係你要雕花咁雕嘅話，我覺得係咁。因為我覺得我以前睇過一條片咧，就係日本又要講翻啲日本動畫配音嘅過程。就係我見人哋係啲聲優係可能當日去到錄音室全日啊嘅時間，淨係做一集嘅內容嘅啫。我都想。而且佢哋係唔好意思，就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時間去自己一個人講自己嘅對白，而唔係大家一齊全部人湧晒上去。即係所謂嘅單收啦。似單收，但係其實側邊啲角色同埋都喺度嘅。哦。佢哋會好似係我唔知係咪睇同一條片啊？係。但係好似係佢哋會有啲人喺後面 ready 咁，到佢嘅時候咧，咁佢哋係每人有一份稿嘅，自己有一份稿，咁跟住佢就行上前，就去前面佢自己個咪嗰度，咁佢就講咁樣。哦，我幾中意呢種做法。即係感覺上佢哋嗰邊嘅做法好似係時間多啲，同埋佢哋嘅準備功夫係做得，即係嗰個準備時間可以耐啲啊。譬如話你見佢哋去錄音室嘅時候，個個手上已經有自己嘅劇本、台詞嗰啲，可能已經喺屋企做晒功課又剩。咁但係我哋未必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因為真係大家你諗下打稿嘅人又趕，跟住即係咩點樣翻譯嘅人趕啦，跟住轉係 rewrite 打稿嘅人趕啦，睇稿嘅人又趕啦，到最後所有人都係趕到最尾就係，嚟啦咁樣。冇咁多時間俾你去做呢啲準備，就算你想做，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做得到。點解嗰個時間會咁緊絀咧？因為我哋唔係話我哋譬如有一套片翻嚟，首先你要做嘅嘢係前期已經係唔係淨係我哋配呢一 part 噶嘛？你後製有好多嘢要處理噶嘛？佢處理完嗰一紮嘢之後，跟住到我哋份稿要翻譯啦。因為佢本身唔係我哋嘅語言啊嘛，要翻譯咗有個翻譯本，翻譯咗呢一套嘢之後，跟住要有人打稿，打稿係打咩咧？就打翻我哋貼近我哋嘅口語俾我哋配，跟住就會有一個導演去睇一次啦，審批嗰份稿啦，跟住先俾我哋配啦。我哋配有一轉，配完之後又要將所有嘢連埋音樂啊，所有嘢 mix 埋一齊。
嗰個先至係最後嘅完成品。完成品，仲要你仲要加字幕咧，仲有 QC 咧，係啦，所有嘢加加埋埋先至係做到一集，但係我哋係講緊一個禮拜可能出2集、3集。講起上嚟一個禮拜可能4、5集都有。係咁，所以我哋嘅時間咪就係冇辦法可以好似人哋雕花咁雕，因為人哋可能做一套嘢唔會係出緊套嘢出緊，先至做緊可能第5集。唔係，我諗到一個好搞笑嘅嘢就係，我相信當日本嘅聲優配緊，譬如巨人咁樣，應該唔會同時喺隔離開緊鬼滅㗎嘛，係咪先？你明唔明我個講法？我哋通常開緊要唔使分配啲聲沙嘅 quota 㗎。就算嗰套隔離唔係鬼滅都好啦，另一套電影又好，佢哋應該唔會係咁樣咁緊絕嘅時間去做嘢㗎嘛。我個感覺係咁樣。都唔會。即係其實我想即一路表達一樣嘢就係、兩邊做嘢嘅方法，抖音做嘢嘅方法。你點解去講泰文啊？你知唔知上一秒我喺度點緊頭，你喊，我做乜？做嘢嘅方法嗰個流程係真係有分別。係。所以我覺得唔可以用單一嘅準則去評價咯。我覺得行業嘅本質係有啲唔同。係真係真係。出嚟嘅嘢相似。相似係啦。係啦。即係大家睇到個 product 可能類似，但係其實我哋個性質係爭好遠。性質爭好遠。係。咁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啦，如果俾着你哋啦，接到一個角色啊 cast 中咗你啦，要做，咁你點樣去處理咧？即係譬如我自己咁樣啦，咁我接到某一個角色，我首先會睇下佢係一個咩角色啦，跟住知道佢嘅人物性格啦，跟住再聽下原聲係點樣啦，我先至去幻想自己大概要用咩聲線去盡量貼近佢，咁樣去做。因為我知道點講咧，我哋同日本嘅聲優係真係唔係同一個人，個聲線係唔同。咁但係我哋如果喺呢個情況底下，點樣可以去盡量貼近佢？就係我自己盡我嘅能力範圍內做到嘅嘢。咁你哋，我相信大家都係。我有個問題要問嘅係，你係會貼近聲優啊，定係貼近你望到嗰個公仔個樣？我覺得兩樣。唔係，即係唔有，你係可以係完全，我就係想模仿，純模仿聲優。唔係嘅，即係我係你冇可能純模仿㗎。唔係，即係嗰個想法啊！嗱，我知，但係嗰個諗法係諗住模仿個聲優去演呢一樣嘢，定係你望到嗰個樣，其實你個心，其實你由另一樣嘢就係做咗咁多年，其實你望到個公仔。你大概已經有個感覺㗎啦，我覺得啊。咁跟住再聽埋佢個原聲。咁你就基本上你可以攞到6-7成會出到嚟嗰樣嘢，你會係。我覺得我都係會嘗試喺聲線方面再似啲咯。OK。因為我覺得嗰個人哋，即係我哋而家配人哋嗰個作品啊，嗰個作品入面係包括咗個創造，入面係包括咗嗰個聲優嘅聲線，佢其實就係嗰個演繹嗰個公仔咯，佢就係嗰樣嘢咯。而我哋同佢哋有少少唔同嘅嘢就係，我哋唔係演緊嗰個公仔，我哋係模仿緊嗰個聲優去演嗰個公仔。係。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嘅做法就係聲線上我會盡量，或者係語調上我會想盡量貼近翻嗰個聲優嘅做法。咁但係可能真係。譬如因為係啊，因為我始終唔係佢啊嘛，我其實只係盡我嘅能力去做到佢嗰個感覺。係啦，咁當然啦，咁再加埋可能都要望住個公仔表情嗰啲，咁呢啲係好基本嘅嘢。但係所有嘢都係源自於嗰個聲優對於呢一樣嘢嘅創作。我哋係 under 佢創作出嚟嗰個框架去做㗎嘛，因為我哋一路做嘅就係呢個框框。係，我哋唔可以太過跳出呢個框框，做咗另一樣嘢。咁你會變咗同原作係完全兩樣嘢。我就覺得咁就你係自己做緊一套，你係創作咯。同埋我相信日本方面揀嗰個聲優都係一樣係有原因嘅，即係佢就係覺得啱啊！你呢個做法就係啱啦，你呢個聲就係啱呢個角色呢個方法。係啊，咁所以落到我手嘅時候，咁我梗係盡跟啦，跟得幾多得幾多。係啊。
同埋我會即係以我嘅經驗，我就會盡量都係跟翻聲嗰個質地，係即係佢係會係實淨啲嘅，又或者係會空啲嘅把聲，我都會盡量跟。因為而家我哋好多時都配一啲會唱歌啊，或者係會揼原聲嘅劇情㗎嘛。咁我想盡量喺呢啲時候，係咪？我明你講咩啦，即係喺佢揼完聲嘅時候，你都會覺得誒好似係啦，就唔會太過突唔會相差得太。但係我想講一樣嘢俾你聽，有陣時原聲佢講嘢同唱歌都把聲都唔似嘅。咁你要自己再會有呢個情況，理解同埋消化咗佢自己點樣演繹。你諗得好細喎，我覺得係呢一方面。因為早期嗱，我好早期嘅時候咧，我會覺得我唔使理個原聲個質地啦，我憑自己演繹，我理解個角色咁啊演繹咗就算啦。因為但係後邊就多咗呢啲要揼原聲嘅角色，咁就會聽落覺得好似會爭好遠。好突兀係咪？係好突兀，係啦，因為成日都講緊呢啲配音嘅啫，咁我都想俾人覺得睇嘅時候唔好咁跳通啊。太違和啊個感覺。係啦，咁所以近年就會想盡量貼近翻嗰個原聲嗰個質地咯。唔係，其實我想講多個 point 就係其實頭先阿昌話佢近年會嘗試模仿原聲啊嘛。但係我想講多一樣嘢就係，其實當我哋喺我哋俾人揀中做某一個角色之前，其實揀你嘅人其實已經係自己喺嗰個內心或者開會啦，經過開會討論，係篩選咗一輪，覺得你係着呢個 pool 入邊最貼近、最似嗰個角色嘅一個人。佢先至會揀你做呢個角色㗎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你即係呢一個條件下，再加埋你去模仿，其實已經係即係我哋可以做到最好嘅選擇咯。喺有限嘅資源底下，係，所以其實今日其實講咁多嘢，都只係想同大家講就係其實作為一個配音員喺你哋睇唔到嘅地方，其實大家都做咗好多努力。即係私底下，即係包括其實都唔止配音員嘅。頭先你講嗰啲導演啊、寫稿嘅人啊、翻譯啊，其實成條線嘅人都真係做咗好多努力，而唔係真係坐低講兩句就得㗎咯。係啊，配音唔係真係大家諗嘅，誒你都係坐埋講兩句嘅啫嘛。其實真係唔係咁簡單嘅。見到嘅只係最終嘅成果。係啦。係。背後其實都好多人做。好多人做咗好多努力，真係。如果即係大家可以喺呢個前提底下，知道我哋原來你哋後邊有咁多人做咗咁多努力，可以即係 appreciate 下我哋呢一啲努力嘅話，至少多啲了解先。我會覺得好開心咯呢一樣嘢，因為記得班長都係咁樣講，你記唔記得？佢話班長都係咁樣講㗎嘛，佢係覺得如果人哋同你講唔中意配音。或者佢唔聽，係啦，你可以解釋俾佢聽，其實呢一紮人係做咗呢啲嘢，咁然後配音係點，或者係至少俾佢哋知道呢件事，你做緊啲乜嘢咯，應該知道你做緊啲乜嘢。所以其實我覺得大部分人都係會覺得其實佢哋知道你哋有努力過嘅，只不過佢冇咁清楚、咁仔細知道我哋成個工作流程係點樣啫。係咯，即係嗰一樣嘢就係原聲有原聲嘅好，配音有配音嘅好。大家想睇原聲咪睇原聲，想睇配音咪睇配音。我絕對歡迎大家兩樣都睇。我會覺得係，我都會建議大家睇完原聲再睇配音，或者睇完配音再睇原聲。可能會有驚喜啊！係，我都會係咁講，我都係咁覺得。真係。係啊，咁下次再講。下次講咩？下次先算咯。下次先算。我好熱啊！太大，我覺得個 topic 有機會係太大，太多。我哋不如大家留言俾我哋，話俾我哋聽，你哋想知道配音啲乜嘢啦？再我哋再講得嘅睇下點講啦。講得係啦，戴翻個頭盔先，講得嘅先可以講，理性討論，理性討論同埋不代表其他人嘅立場。係啦，只代表本人，唔代表本台。係啦，本人同本台有咩分別？有係喎，台人係啊，本人本台好啦，計，每一次都有一句嘢係講唔到嘅。咁我哋下條片再傾啦，拜。
拜拜。拜拜。記得 CLS 係啦，因為我哋都需要多啲鼓勵訂閱支持鼓勵支持 Yeah 係啦。咁我哋先至，因為大家睇、大家聽、大家留言，我哋先知道大家原來對乜嘢有興趣，想知啲乜嘢，咁我哋先至可以再大家好好咁去討論傾下啦，咁樣啦。多啲人支持我哋先夠膽講嘢。拜拜。不代表本人。本人不代表本台，僅代表本人。好啦，係咁先啦，拜拜。拜拜。我哋而家講咗日劇啦，講咗泰劇啦，講咗日劇啦，講咗大陸劇啦，日劇講咗2次啦，係咩？講咗日劇啦，講咗泰劇啦，講咗大陸劇啦，講咗日劇啦，講咗大陸劇啦，仲有咩劇未講？韓劇就講咗啦，講咗啦，矮屎矮菇啊！好啦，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同 subscribe 啦。拜拜。